嗱，阿三嫂，如果你想食嘅，我哋有一款呢款嘢仲呢款嘢都好好食嘅，佢有香葱味，有芝麻味，但係我覺得個香葱我係唔食葱㗎，我同你哋講，阿梁仔我係咪唔食葱嘅？你講俾我知。你得未啊，梁仔都唔聰明㗎。係啊，佢係唔阿小娟佢係唔食葱啊。我係唔食葱，我係唔食鹽。桃酥佢一口氣食3嚿啊！佢好好食嘅呢個核桃酥。嗱，我剩翻5份咋嗱，呢個奶酪蛋糕，你哋有幾多人想要呢個？呢個好好食嘅，因為佢好平，佢喺我呢度打個特價，佢就係希望好食嘅時候過年再上多一波嘅啫。你哋話俾我知，我哋呢個咧係核桃酥嚟㗎，係咪？係呢個係芝麻味嘅。呢個係芝麻味㗎，呢個係芝麻味嘅。係。但係我覺得香葱味會比較好食啲。係個香葱味就鹹鹹香香咁樣，咁你又話唔食葱嘅？而且你係攞嚟送。我唔食葱，我都食葱啊，因為佢好好食嘅整得。哦，好好食。我諗我都要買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哋呢個蛋糕咧，佢就剩翻9份啫。個蛋糕好好食嘅，我唔係呃你，你攞到翻去，你唔好食嘅，我跟咗你勝。係，而且中意食堅果就一定要買嘅蛋糕，入邊啲堅果都要好。呢個係奶酪，我哋新疆嘅奶酪蛋糕，佢好好食嘅。芝士蛋糕嚇？我哋香港叫芝士蛋糕啊！佢入邊咧，佢有奶酪啊，係佢有奶酪啦。然之後佢入邊你睇清楚，哇！你睇下佢入邊啲料，你睇清楚。流晒口水添。而且佢好好食嘅，而且佢入邊咧個配料表好乾淨嘅，好乾淨。佢入邊有乜嘢嚟咧？你講啦，閪仔，屌鳩你啊！嗱，佢入邊就得有小麥粉純牛。嚇？阿表妹講定我講啊？你講啦，豬閪。咁有我唔係豬閪啊，我係梁仔啊。我哋有嗰個小麥粉啦，有我哋嘅純牛奶啦，同埋我哋嘅鮮雞蛋啦，跟住仲有我哋嘅葡萄乾、合桃乾、黑加侖、葡萄乾，仲有我哋嘅蔓越莓乾。咁而且同埋咧有我哋安佳嘅動物奶油，跟住同埋安佳嘅黃油啊，呢啲嘢都係非常之貴價嘅成本嚟㗎啦。係啊，貴價嘅成本啊，而且喺我直播間買咧平8蚊㗎。佢本來咧佢係38蚊9毫子嘅，咁喺我直播間買咧佢平咗咁多，就係希望過年嘅時候，我哋直播間嘅人咧都可以買得到咁好食嘅蛋糕俾小朋友食。希望咧我翻到嚟嘅時候再講多一次，好好食。好撚柒好食嘅。嗱，咁好啦，我哋呢個咧就嚟冇噶咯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哋呢個又好好食嘅。平時唔中意食餅嘅朋友仔，你可以試下，因為佢好撚平。幾錢啊？佢呢個12.9啊。啊，呢個維他命關注佢梁仔，因為佢買嘢嘅。嗱，呢個咧有97份，12蚊9毫子嚇，唔甜嘅，唔係好甜，微微地，但係佢好好食嘅。嗱，我準備上咯，你買香葱味。阿梁仔，你幫我上香葱味得啦，因為我中意食香葱味。你又話唔中意食香葱味？唔中意我都中意。佢有啲朋友中意芝麻味。你可以買個香葱加芝麻味，但係我個人認為呢個香葱味係好好食嘅。我唔食葱，但係佢好好食嘅。佢本來呢，佢係16蚊8毫子，16蚊9毫子嘅，平咗4蚊雞。喺我呢度打個廣告，97份，1、2、3上咗車未？上咗啦。懷地王嘅聽日去阿杏如嗰度，我呢度冇㗎，閪佬嚇嚟直播間咪仔上咗未？上咗啦，係1號鏈接，冇得混合嘅。你話乜嘢？我想拍2盒混合嘅，但係佢冇得拍混合嘅喎。冇得拍混合啊！你選兩個咯，你選兩隻味啦，你選兩隻味。選兩隻味啊！唔係啊，你拍完一個再拍另一個啊，拍完一個再拍一個。係啊，你拍完一個再買一個，買葱味好食，葱味真係好好食。你就算喺直播間，唔係你就算喺過年，你喺其他啲地方，你買嘅年貨嘅餅，你都比唔上佢。因為咧，我係一個好中意食零食嘅達人。珍珠奶茶，乜嘢蛋糕、西瓜，應該直播間咧以前有人識得叫我咧叫西瓜丸嘅，同埋麵包丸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每一日咧，我連食飯咧我都要麵包送飯嘅。仲有咧，我係好中意食嗰個零食嘅，所以你一定要試下。呢個桃酥好香，好香鬆㗎。佢呢個好香鬆，唔會話即係食落硬刮刮啊！呢啲好香鬆，跟住而且同埋咧細個，你方便你食幾個都冇問題。嗱，你睇睇啦，阿妹你食一嚿俾佢睇睇啦，唔係啲閪佬咧話我因為我食得多得滯咧，我唔乜嘢啊，我又忍唔住搏命食啊嗱，你睇阿妹食，你睇阿妹食下啦。香咯，好鬆噶，好鬆吧，鬆化好食，少油。一入口就已經。佢唔多油㗎，而且佢好好食嘅，你買過就知㗎啦，你買唔到咁鳩平嘅。